話說我最近喺 YouTube 度碌到一個好有趣嘅嘢，我見到一個騎士肚腩咁肥，我就對佢好有興趣，所以我就打算下載嚟玩一下《皇室戰爭》呢隻遊戲。雖然我見到個評論有4.4粒星，不過好多都係差評。就例如呢個差評，究竟《皇室戰爭》呢隻 game 會唔會真係好似評論咁樣講，完全唔好玩？所以今日我幫樂就試下體驗呢隻遊戲，究竟有冇好似啲評論咁樣講，完全唔好玩呢？我哋拭目以待啦。又係一個熟悉嘅畫面啦，一個界面有啲唔錯。佢入到去就問我年齡，幾多歲好呢？60幾歲。終於要開始遊戲啦！一開始嘅新手教程，咗一個肥仔喺度教你點玩。見到對面未啊？我哋對面已經快進攻，我哋保護自己屋企。首先放騎士先，放唔過去啊！放喺度啊！放個弓箭手，唔好，放個弓箭對面先。弓箭放唔到對面嘅，點解嘅？應該按新手教程啊！算啦，跟住啦，弓箭手放落嚟先。好，開打，打，摁啦！哇，咁勁嘅，可以。其實呢隻 game 都唔錯下，要擴大優勢啊！跟我放個巨人，放唔到嘅。我睇下可唔可以抌個火球過去先。而家又得喎，佢啱啱嗰個係咪故障嚟啊？定係純粹我蠢啊？哇！搞掂咗座塔，再放多個騎士，再放多個弓箭手，可以，贏啦！哇！咁容易嘅，唔通係天才嚟啊？完咗個新手教程，嗰度送咗啲寶箱啊，有金幣、騎士有一張，火槍手、迷你比卡。之後就跟嗰個新手教程去升咗騎士變成2級，之後就又叫我開鋪啦，所以部分快進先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打咗咁耐，終於打完啦。打完之後佢就俾咗個幸運方塊，就有啲似係額外嘅獎勵一樣。呢隻嘢勁唔勁啊？之後就第3鋪係新手教程啦。咁而家對面放咗隻巨人，咁呢個新手教程就搞地，應該就要放一隻皮卡過去。咁我嘅第二個諗法就係應該放騎士喺隔籬嗰度，可以聲東擊西，一係打死咗個巨人，一係就偷對面嘅塔，之後再放一隻亡靈去增加攻擊力。咁對面而家放騎士又太遲啦，因為我哋隻騎士已經進攻緊對面嘅塔啦，已經。我哋可以睇到，我哋就放多個火球。哇，咁嗰啲疏疏地添喎。跟而家兩邊都爆破晒，剩低就收割戰場啦。而家最後我哋就贏咗呢場比賽啦，太容易等先，萬箭齊發。嗱，而家真係贏咗啦，係咪先？點樣就可以提高傷害同埋生命呢？就好似我而家咁樣升下，不停升。嗱，你可以見到我已經不停喺度好努力喺度撳。大家好，我係幫樂，我係個裁判。我哋就睇下幫樂同呢個靈杯嘅人打，究竟邊個贏呢？我哋可以睇到一開始大家都冇咩行動反應，對面發咗個巨人先。我哋睇到幫樂放咗騎士應對，之後佢又放咗個亡靈出嚟。我哋可以睇到對巨人一啲傷害都冇。突然幫樂放咗個火球炸落去，至死咗啦嗰個人。之後第二波進攻就由幫樂開始打啦，幫樂喺隔籬放咗個迷你皮卡去打第二座塔，冇錯，一定係佢嘅聲東擊西啊！我哋可以見到幫樂嘅迷你皮卡已經打咗好多傷害啦。雖然對面已經解決咗決鬥，不過最後都係俾迷你皮卡偷到嘅。對面發現嗰陣時已經太遲啦，幫樂放咗弓箭嚟應對敵人，可惜呢仲係紋絲不到，最後都死咗。我哋而家睇到戰況非常混亂。幫樂放咗騎士同對面嘅迷你皮卡應對，究竟打得過呢？我打得過呢？好嘅，係輸咗嘅，不過對面都死咗。好，幫樂突然之間放咗個火槍手要偷襲，對面一樣都要偷襲對面嘅塔，究竟邊個爆先呢？大家攞一槍嚟一槍，我一槍嚟一槍。幫樂要行動啦，放咗個亡靈應對。我哋可以睇到對面嘅塔已經1000滴血啦，睇嚟今次幫樂係好有優勢嘅。突然間對放咗個偷襲，放咗個巨人出嚟，我哋幫樂放咗個弓箭應對，不過睇嚟好似要爆啦張塔。雖然幫樂及時放咗個弓箭落去，不過最後都係俾個巨人破壞咗張塔。而家1-1，比賽1-1，而家戰況非常之激烈啊！究竟邊個會贏呢？可以睇到幫樂放咗騎士放上去。睇來要偷襲啊！不過下面嘅巨人已經死咗啦。之間對面都學幫樂一樣，放咗騎士去進攻1400滴血嘅塔。
可惜對面嘅詭計已經俾波波洛識破咗啦，放咗個迷你皮卡應對，果然皮卡一下秒咗佢，睇嚟戰況已經分出勝負啦。剩低最後1分鐘啊，究竟邊個會贏呢？波波洛再次放個亡靈落嚟，再放埋個弓箭手，因為而家能量乘2，所以而家可以放一大堆兵。波波洛突然之間放埋個火球落去，對面都放咗火槍手。但係睇到對面嘅塔已經非常之殘啦，究竟波波洛點樣進攻呢？再次放弓箭要磨對面嘅血，可惜啊，仲差180滴血啊！波波洛再次用騎士抵擋對面嘅巨人，再次放個亡靈繼續抵擋，再放多個迷你皮卡，究竟抵唔抵得到呢？擋得到啊！不過對面放火球已經零次啦，再放埋弓箭都已經零次啦。最後究竟要邊個贏呢？放多個火球，boom一下，整咗82滴血，邊個贏呢？見到波波洛再次放多個弓箭落嚟，最後波波洛贏咗。呢場頂級巔峰新手賽係由波波洛獲勝，3-1。之後就跟住個新手獎勵去拎咗一大堆物資啦。啲物資大多數都係可以升級角色，然之後令啲角色有更加多嘅生命同埋傷害。就例如好似而家咁樣，而家可以令到公主咧變成2級，更加有傷害啦。呢隻 game 真係非常之有趣啊！其實玩咗隻 game 差唔多6分幾鐘啦，我都感覺隻 game 都冇咩唔妥啊，都冇好似啲評論咁樣講好瞓啊呢隻 game。定係我而家仲喺新手教程度啊？不如我開煲繼續睇下。呢鋪我就唔解說啦，不過我要同大家講下，其實對面係人機真係好明顯，你睇得到放咗一個巨人同騎士，對面居然冇去反抗，就唔會好似第3鋪咁樣咁激烈。我哋可以睇到佢而家先放咗個騎士，不過已經太遲啦，我起碼都已經有4隻兵喺打緊對面，我哋已經大概喺30秒已經擊破咗對面一個塔啦。我哋可以睇到而家對面先放咗個亡靈抵擋嘅攻擊，好明顯呢鋪就係人機局啦，所以呢，就算解說落嚟，我哋都覺得冇咩意思啊，所以最後呢，就以41秒嘅時間完成咗呢鋪啦。有一張係拎嘅，呢個拎住矛嘅高布林幾型下，咁我就揀第2隻嘅高布林啦，因為咧太型仔咧真係。你睇到呢隻 game 同其他 game 一模一樣，就係你只要打到去任何一個 level， 佢就會喺個 level 度俾你嗰啲獎勵，差唔多啦。皇室戰爭呢隻 game 就同啲典型嘅遊戲一模一樣，就應該就係俾一大堆福利俾大家，即係令到大家就覺得哇，皇室戰爭咁好玩啊！之後令到啲玩家喺度玩，不過可能後期就玩唔落去啦，應該係咁啩。咁型仔嘅一個高布林，就令我諗翻起呢我學校嘅嗰啲高布林同學啦。我係邦樂樂啦，今日第2場解說啦，我哋可以睇到邦樂咧已經攻破咗對面一個塔啦已經，不過對面嘅進攻係越嚟越猛烈啦，我哋可以睇到對面已經放咗個火槍手同埋迷你皮卡啦，咁我哋邦樂放咗骷髏骨頭嘅墳墓。OK， 我哋可以睇到佢成功抵擋咗伊波嘅攻擊，不過後面仲有一個更加大嘅威脅俾邦樂遇到啊！我哋可以睇到暫時邦樂領先緊，對面嘅塔已經變118啦已經。邦樂究竟要點呢？ OK， 佢偷摸放咗個弓箭要玩偷襲，好明顯對面係睇唔到嘅，因為對面就係人機，所以今次咧就好輕鬆贏咗。其實我起碼都玩咗5至10鋪左右啦，其實5至10鋪左右都係遇到嘅大多數都係人機，可能起碼都要去第4個或者第5個競技場先會遇到啲真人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大家好，又係我邦樂樂嚟解說呢場比賽啦。可以睇到邦樂一開始放咗骷髏骨頭，而對面已經放咗個巨人啦。而邦樂再次放皮卡，放一大堆嘢抵擋，炸彈兵，嘣放晒。
我哋可以睇到今次邦邦諾非常之精明，抵擋咗今次嘅兵。我哋可以見到對面嘅攻擊係完全俾邦邦諾抵擋晒。我哋可以睇到邦邦諾嘅哥布林軍團同埋骷髏軍嘅軍團已經進攻緊啦，可惜嘅係一啲傷害都冇啊！好啦，而家睇下戰況如何啦，可能邦邦諾喺度等緊，唔係突然之間放咗骷髏墳墓出嚟，好喺度照緊骷髏骨頭。我哋睇下對面咩行動先，不過邦邦諾首先俾出行動先，放咗一個人出嚟。我哋可以睇到對面放咗斧頭人出嚟，斧頭人係克制波布林同埋骷髏軍團，係對邦邦諾非常之冇利嘅。我哋可以睇到斧頭人一啲傷害都冇跌過，係根本係當骷髏軍兵團同埋哥布林兵團玩啦，最後都係俾哥布林兵團打死咗。而家就係哥布林大戰野蠻人啦，究竟係邊個 ？OK 唔使睇啦，已經係野蠻贏咗啦。睇到另一邊對面已經放咗迷你兵團嚟抵擋啦，好，邦邦諾放咗個炸彈兵要去偷襲對面，不過好可惜就係迷你兵團要打爆對面啦。雖然邦邦諾及時放咗個騎士，不過邦邦諾嘅防護塔已經剩翻30滴血啦。睇嚟今次邦邦諾係有好大嘅劣勢啊！我哋可以睇到邦邦諾不停放哥布林軍團要打對面最殘嗰張塔，對面放咗亡靈，不過邦邦諾放咗墳墓出嚟。不過對面係空中，我哋係地面，當然打唔過啦。邦邦諾，我哋可以睇到邦邦諾而家係非常之大劣勢啊！雖然邦邦諾放咗個你皮卡抵擋，不過都係令對面領先咗啊！真係太可惜嘅，邦邦諾一開始已經俾人1-0啦。可以睇到而家時間係60秒啦，2倍勝水時間，我哋可以見到邦邦諾非常之軟放，係根本係打咗一撇屎嘅操作出嚟。邦邦諾偷偷地放咗巨人喺另一邊，而不過對面嘅攻勢真係非常之猛烈啊！我哋可以睇到邦邦諾不停放，雖然邦邦諾放翻啲小兵，不過可能都係抵擋唔到。突然之間奇蹟嘅一幕上映咗啊！巨人即刻偷咗塔啊！真係好刺激啊！而家係成功追平咗比數1-1啊！果然同真人打先會有咁刺激嘅比賽啊！我哋有睇到邦邦諾放一大堆軍團去打對面，究竟打唔得到呢？最後20秒，究竟邊會贏得到呢？我哋可以睇到邦邦諾放咗一個人出嚟，不過對面都放咗個斧頭人。OK， 邦邦諾再次放哥布林軍團，不過好可惜嘅係克制啊！不過巨人已經差唔多可以掂到個防護塔啦。突然之間，邦邦諾放到個迷你皮卡睇嚟要偷襲對面。好可惜時間唔夠啊！睇嚟要打加時賽啦！呢場世紀大戰真人打真人嘅比賽，究竟會係邊個贏呢？而家加多120秒，邦邦諾放多個巨人，放多個哥布林。不過雖然巨人係血量好厚，最後都係俾一大堆兵打死咗。好，邦邦諾放一大堆弓箭抵擋晒所有攻擊，探我抵擋呢次攻擊力。邦邦諾不停放咗個墳墓，再放多個炸彈兵，再放多個哥布林大軍。邦邦諾成功抵擋咗今次嘅猛烈攻擊啊！真係實在太犀利啦！我哋可以見到對面放咗一個人出嚟啊！不過邦邦諾不停抵擋緊，究竟可唔可以抵擋成功呢？成功咗啊！太刺激啦！呢場比賽不停攻守互換，係不停攻守互換啊！突然之間一場大混戰，究竟係邊個贏呢？可想而知係邦邦諾嘅軍隊贏咗啊！最後邦邦諾帶住一大堆巨兵去猛烈攻擊，對面雖然盡力喺度抵擋住邦邦諾嘅所有攻擊。可惜嘅就係邦邦諾太多大兵同小兵啦，最終邦邦諾成功獲得呢場勝利，太刺激啦，真係太刺激啦！果然同真人打係真係好有趣啊！玩咗3個鐘左右啦已經，其實呢隻 game 俾我一個感覺就係好乾咯。明明你咁努力獲得咗一大堆嘅兵，不過對面就可能有啲課金角色咗，例如啱啱一開始條片嘅嗰個大肥仔嘅騎士一下秒咗。雖然呢皇室戰爭呢其實真係幾好玩下，不過其實我知點解一大堆人評價隻 game 唔好玩，即係你玩到後期你就會遇到一大堆課金嘅人，你1級嘅小兵對面已經係10級噶啦，所以呢係非常之打得會有壓力嘅。雖然皇室戰爭呢就好多差評，不過我玩落去嘅感覺都算 OK 嘅，就希望皇室戰爭嘅評論呢就會比較好翻啲咯。然後大家好，我係新嚟嘅 YouTuber 邦邦諾，希望大家可以多啲支持我。我係邦邦諾，下一條片再見，拜拜。